中山珠海啲大別墅咧，我哋睇得多啦。今日帶大家睇一個溫泉入湖嘅現代式嘅別墅啦，直接係深海雷溫泉嚟到屋企嘅，後期做個溫泉池咧，可以作為一個放鬆啦。我哋依家睇呢個單位咧，屬於碧海銀湖130方，可以做到4間房一個 size 嚟嘅，現代風嘅一個設計啦。呢個單位自帶碼頭湖景嘅，日後咧你可以喺呢個碼頭釣魚啦、出海啦，作為一個娛樂區域都 OK 嘅。呢種單位喺中國咁大個範圍都揾唔到幾個別墅區有呢種環境嘅，日後你可以喺呢度位置做翻一個自己嘅碼頭，喺呢度釣魚、皮艇、遊艇、出海，後期喺自己碼頭燒烤，作為嘅娛樂區域都 OK 嘅。大家可以望下湖光親色嘅感覺咧，非常之舒服。望過去咧都係一啲別墅景嚟嘅。咁我哋如果喺我哋別墅1樓或者2樓嘅情況下咧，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啦。相當於喺我哋呢個別墅區咧，你有山景、有溫泉、有海景、有紅樹林景。整體個規模比較大啊，後期可以喺自己商業街裏面吃喝玩樂遊玩都 OK 嘅。加上我哋呢個別墅區咧，有自帶嘅深海雷溫泉，有10萬畝嘅紅樹林景觀，加上有10幾公里嘅黃金海岸線，整個環境咧係比較放鬆嘅。我哋日常喺香港，無論喺邊個城市做嘢咁辛苦嘅情況下咧，難得有一個咁安靜嘅地方俾我哋作為日常休閒娛樂放鬆咧，係非常 OK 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屬於我哋呢套單位一個後花園嚟嘅。依家發展商咧係做咗一個溫泉池啦。咁呢啲單位嘅溫泉池咧，你需要幾大？點樣去設計咧？可以根據自己情況去安排大細嘅，冇一定嘅限制。你想點樣用、點樣設計，種花種菜、溫泉養魚，隨你安排嘅。包括你日後如果生活喺呢度，有自己嘅碼頭，釣到啲魚上嚟嘅話，你可以自己設計一個大嘅魚池喺度養下魚，各方面咧都非常 OK 嘅。我哋依家睇呢套單位係130方，可以做到3、4間房嘅。後期咧就睇翻自己興趣啦。依家發展商嘅示範單位咧就做咗3間房嘅，因為唔同嘅興趣需求，咁啲房間嘅使用咧就睇翻自己興趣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一個廚房嘅位置啦，做咗半開放式嘅，加埋中斗台。如果選擇帶裝修嘅情況下咧，地磚啊同埋一啲簡單嘅電器咧係佈置好俾到大家嘅。我哋先從呢套單位前院嘅位置慢慢俾到大家作為欣賞，咁樣比較有順序少少。呢個位置咧屬於我哋一個合院式嘅花園啦，上面嗰啲位置咧後期可以根據自己情況去搭翻啲樓板，用得更多少少啊。呢套單位前面咧係可以做雙向車道都冇咩問題嘅。整個小區咧係比較安靜、現代式嘅設計。咁中間嗰啲單位咧係109方，一個細 size 嚟嘅，104萬咧就可以立低間噶啦。首期咧都係15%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出嚟呢個位置咧，第時可以自己喺呢度位置泊架車啊，或者自己裝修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可以將啲門口放大少少。裝翻一啲電動閘門，我哋可以直接將架車泊喺自己花園都冇咩問題嘅。花花草草同埋啲綠植嘅佈置咧，就睇翻自己興趣啦。呢套單位整個感覺咧都係現代式嘅。現時喺我哋中山珠海啲地方咧，現代式嘅設計別墅咧特別少，特別有溫泉入湖嘅別墅咧係非常之少啦。紅樹林上蓋嘅別墅少之又少，喺中國咁大嘅範圍啊，都揾唔到幾個別墅區嘅。呢度位置屬於我哋前院啦，後期中意喺呢個花園泊車或者做一個大嘅溫泉池咧，就睇翻自己興趣啦。依家咧只要係做咗一個娛樂天地咧，喺度燒烤各方面，有需要嘅朋友睇翻自己興趣啦。呢個位置要重點同大家講翻，我哋樓頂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水泥鋼筋搭建一個大嘅露台都 OK 嘅，搭咗露台個空間咧你會更加好用，可以喺上邊種花、露營各方面。咁呢啲位置咧可以做餐廳啊，或者做房啊，睇翻興趣啦。呢個位置咧做咗分體式嘅，右手邊呢個位置係一個透間房嚟嘅，可以作為長者房。如果1樓唔做房嘅情況下咧，呢個位置可以做廚房，呢度位置做餐廳。咁日後裡面嘅空間用得更加多少少啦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單位2樓上面嘅情況啦。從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餐客廳嘅位置，整套單位係做得比較溫馨嘅。呢度係我哋沙發嘅位置啦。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啲湖面嚟嘅，遠景咧主要係睇山景啦。我哋今日過嚟嘅時間咧太陽唔係好大，所以睇過去咧啲山景冇咁清晰。如果我哋喺日頭太陽比較大嘅情況下過嚟睇呢個別墅區咧，呢個環境啊真係非常之靚，就好似一幅畫咁樣嘅。湖面藍藍地，望去嘅山景綠油油嗰種感覺啊，喺市面上比較少有。
當然我講得咁好，呢個別墅區都有少少缺點嘅，因為依家呢個別墅區未有完善。如果一啲商業咧，我哋只能揸車過去，或者可以享受到好少嘅商業。呢個位置依家係做咗一個茶室，有需要嘅朋友呢個位置到時做翻一個書房或者客房用都 OK 嘅。所以呢種咧睇翻屋企人口多少嘅情況去決定呢個位置點樣去用啦。如果屋企人口唔多嘅情況下咧，呢度位置做翻呢個飲茶各方面咧係比較 OK 嘅，因為我哋望出去咧係出邊一啲湖面嚟嘅，整體個感覺唔同。當然唔同座數，佢個花園同埋景觀度咧有少少出入㗎。後期咧就睇翻自己揀翻邊個單位。呢種單位咧，依家總價嘅話200萬出頭啊！依家只要係賣3期嗰邊嘅，依家仲喺度砰砰聲喺度起緊一啲別墅啦。以前呢個別墅區咧非常之熱門嘅，喺我哋21年、20年嘅時候，砰砰聲排住隊過嚟售貨嘅。我哋呢個別墅區喺近半年咧，佢個銷售速度咧非常 OK 嘅。依家有現樓有期樓，睇翻大家點樣去揀啦。右手邊咧有個公區嘅洗手間，我哋依家上去睇下2樓啲房啦。依家只要係做咗2個套間嘅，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後期可以做多幾間房嚟用都冇咩問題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個別墅區咧，佢係有直通巴可以直接翻香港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日後一個交通嘅問題啦。我哋上嚟2樓咧，只要係2個套間。我哋先睇呢間先，左手邊呢個乾濕分離沖涼房，望出去咧，我哋湖面嚟嘅。後期點樣用咧？睇翻自己興趣。放咗一個1.5米嘅床，做咗落地大玻璃，雙層隔音嘅。望落去咧就係我哋一啲湖面嚟嘅。日後一啲屋企人喺度釣魚啦，你可以喺呢度坐住睇住出邊嘅山景、湖面，嗰種感覺咧都非常之寫意嘅。咁呢個透房大致嘅情況係咁啦。如果日後居住喺呢個位置，大家如果擔心隱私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喺我哋玻璃上面咧貼一啲反光膜，出邊係望唔到入邊嘅，但係你喺裏面望出去咧非常之清楚嗰種膜。過嚟之後咧就屬於我哋主人房，都係透間嘅設計，斗頂嘅衣櫃啦，作為收納嗰方面 OK 嘅。咁我哋呢個床咧同我哋日常睇一啲單位有啲唔同嘅。佢係做咗半開放式，方向咧直接睇住我哋湖面同埋一啲山景嘅。天氣真係差咗少少嘅，天公不作美。如果稍微大少少嘅太陽，我哋望過去啲山景啊，真係非常之 OK， 好靚仔，一幅畫咁樣。咁呢間房咧，主要都係睇湖面啦、落地玻璃啦，到時貼翻啲膜或者拉翻啲紗窗，咁樣個感覺都 OK 嘅。裏面有沖涼房、乾濕分離，到時放翻一啲浴缸都 OK 嘅。咁啊，大致嘅情況係咁啦。呢個主人房，我哋呢套單位2樓出邊咧又有唔同嘅感覺嘅，係做咗一個露台俾大家。後期中意喺呢度種下花啊、放綠植嘅朋友仔咧，呢個露台都好好用嘅。因為我哋呢啲露台咧，你需要幾多就自己加幾多就 OK 噶啦。比如我哋依家睇到呢個吉位咧，有需要嘅朋友自己通鋪翻水泥鋼筋，呢個露台咧會做得更加大少少嘅。後期可以喺呢個露台欣賞下日出日落、夜晚嘅星空，喺度燒烤。種翻啲綠植或者養翻啲魚咁樣，每個地方咧都有佢嘅特色嘅。第一咧，深海雷溫泉係喺我哋珠江口攞翻嚟嘅一個溫泉嚟嘅，同我哋古兜溫泉個溫泉係一模一樣嘅。所以喺呢度浸下溫泉，享受下人間嘅美好，睇下星星，飲杯嘢，燒烤。人生何樂而不為呢？130方呢個單位可以設計嘅空間同埋可用性咧係好靈活嘅。後期咧就睇翻自己去點用啦。仲有要睇翻大家揀精裝嘅定係揀清水樓。如果清水樓嘅話，你要點用，要幾多空間，你隨時可以安排得到嘅。包括我哋隔離鄰舍咧，都好多裝修員搭咗有唔同個露台啦，設計唔同嘅房間同埋一啲空間。130方呢個單位，我哋基本上就睇完啦。如果有邊啲我冇講到，你又需要了解嘅情況下咧，不妨留言俾我。109方嘅示範單位，地上3層，109方可以用到面積有2000幾尺嘅。如果買2個單位咧，可以變獨棟嘅，咁樣咧就四周圍都係花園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可以將架車泊喺我哋自己花園邊上。當然，我哋呢個單位咧後面有個專屬嘅車房俾到大家嘅。咁我哋通常咧從呢個位置步行入嚟就係我哋呢套單位啦，做咗一個子母門嘅設計。呢度咧係我哋一個側邊花園。咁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都有少少花園嘅。後期可以喺呢個位置做泳池，或者後期喺呢個位置做下啲假山魚池。
種下啲綠植各方面咧都 OK 嘅。依家啲廚房咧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，佢嘅採光各方面都 OK。咁呢度位置咧屬於我哋側花園啦。如果有啲追求大嘅溫泉池或者泳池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可以將呢個花園做闊少少，咁樣咧你就可以擁有一個大嘅泳池啦。後期呢個位置睇翻自己點樣去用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啱先同大家講一個車房嘅位置啦，你可以泊架車喺呢個位置。咁上邊咧做翻一啲陽光玻璃，咁樣就唔需要水淋熱曬啦。上邊呢個位置發展商交標嘅時候啊，係露天嘅，所以睇翻自己嘅後期興趣啦。呢度交樓嘅時候咧係有個推拉鐵門嚟嘅，到時換翻一啲電動閘門咧，你一鍵啟動就可以直接揸車翻到嚟呢個位置啦。當然有啲朋友唔揸車嘅情況下咧，你都好似依家咁樣做一個沙發喺度飲杯嘢。睇住出邊景，到時喺度浸下溫泉嗰種日子咧，都比較寫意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個位置咧係搭咗一間房出嚟嘅，另隻後花園放咗個洗衣機喺度嘅。我哋先從呢套單位一個客廳嘅位置，俾到大家慢慢欣賞一下。喺唔同角度，大家望下呢個花園啦，都有唔同嘅園林環境俾到大家欣賞。我哋依家入去睇下呢套單位內籠嘅結構同埋裝修，俾到大家欣賞。呢度主要係一個餐客廳嚟嘅。一體化嘅設計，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到時喺呢度洗切澡、煮飯各方面咧 OK 嘅，上邊啲有齊晒㗎啦。做咗一個可以推開式嘅廚房採光，直接打開咧可以推出去嘅，咁一個光線咧非常之充足。我哋依家呢個點數咧已經接近咗2點啦，所以依家太陽比較大嘅情況下咧，呢種採光同埋一個景色咧會更加靚仔少少。後期一家人可以好溫馨呢度睇下電視啊，傾下偈啊，食飯啊，各方面咧係一條鏈上嘅。朋友一定會問，到時睇電視點算咧？其實咧，到時喺呢度裝翻個投影儀，放個簾落去就可以 OK 啦。當然第時大家嗰個電視咧睇翻點樣擺放，亦可以放喺呢個牆。其實呢個位置咧，後期睇翻自己點樣去擺放嘅。有需要朋友喺呢度做個電視落嚟，或者喺呢個位置放個電視喺呢度坐住睇。都 OK 嘅，呢個位置咧係好靈活，所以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去用啦。咁裡面咧係有個洗手間嘅，到時可以上廁所沖涼各方面 OK 嘅。我哋先睇右手邊呢個1樓間房啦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嚟用，或者到時做客房啦、書房啦，隨大家安排嘅。佢比較溫馨，放個米5床冇咩問題嘅。到時放啲衣櫃啦，放個台仔啦。右手邊咧係啱先講嘅車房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後邊咧仲有少少個空間嘅，因為呢度鎖咗啦，我哋就唔出去啦。但係我俾大家知道有呢回事就 OK 啦。出邊可以放洗衣機、晾衣服，有需要嘅朋友咧裝翻陽光玻璃，咁樣就唔會水淋熱曬啦。咁呢套單位1樓嘅情況大致上係咁啦。呢套單位比較適合家庭人口比較少嘅朋友仔啦，因為佢每間房佢唔大，房咧唔算多嘅，加埋咧就4間房嚟嘅。咁後期咧就睇翻點用啦。我哋依家睇109方呢個 size， 唔同棟數有唔同嘅景觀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呢間房先，佢係做咗一個1.8米大床，有需要大空間嘅朋友咧，做得3.6床加大少少個床都 OK 嘅。衣櫃到時睇翻自己點擺啦。出邊咧係有個7字形嘅露台，攝影師可以行到呢個位置，我哋望下出邊嘅景觀俾大家欣賞啦。佢做咗一個大嘅露台。後期可以喺露台種下啲綠植啊，飲杯嘢啊，睇下夜晚嘅星空，浸下溫泉，咁一個日子咧都比較寫意嘅。清水樓交標嘅情況下咧，就係我哋右手邊啲咁嘅單位啦。佢都係現代嘅設計，交吉嘅一個別墅嚟嘅，所以後期一個鬼就空間咧非常之大，即係你要幾多就鬼幾多就 OK 啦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係大裝修，所以有好大嘅出入。就我哋日常經常講嘅，化妝嘅女人同唔化妝嘅女人咧就係2回事啦。喺呢個露台咧，我哋望出去咧係有少少個湖面嘅，所以唔同座數咧，嗰啲湖面嘅感覺都唔同嘅。後期喺呢啲露台放個凳仔，飲杯嘢，兩公婆喺度睇下夜晚星空，傾下日常嘅心事咧，交流下啲心得都非常之 OK 嘅。呢套單位2樓主要係做咗2間房嘅，呢度就係一個床啦，到時衣櫃睇翻自己點安排啦。裡面係有個沖涼房嘅，到時咧喺呢個乾濕分離啊、洗手盆啊都 OK 嘅。咁我哋2樓左手邊咧仲有間房嘅，到時可以作為一個客房，
或者我哋小朋友房，隨大家安排嘅。咁我哋出邊咧係一啲落地大玻璃嚟嘅，因為實際交屋嘅時候咧，呢個位置係露台啊嘛，係露台改成嘅一間房嚟嘅，喺我哋國內咧係好常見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係陽光玻璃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國內呢邊係允許嘅。我哋上去3樓睇下最後一間房俾到大家參考啦。大家喺睇片過程中，如果有邊啲我冇講到，你又需要了解嘅情況下咧，不妨留言俾我，到時睇到咧都會回覆大家。咁3樓相對嚟講，佢嘅視野各方面咧會更加開闊少少。個人咧就比較追求3樓呢種景觀嘅，無論景觀視野同埋整體嘅設計空間咧，同我哋2樓有好大出入嘅。3樓就做咗一間房，可以放個1.5床或者1.8床，隨大家安排啦。出邊仲有個露台嘅，大家可以略略望一下啦。依家呢個位置係放咗浴缸嘅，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樣安排，點樣嘅興趣啦。到時上邊咧都可以裝翻啲陽光玻璃，咁樣咧就唔會水淋熱曬啦。望出嘅視野都比較闊嘅。我哋呢個方向望過去咧，就係珠海個方向啦。邊咧仲有紅樹林公園同埋一啲海岸線啦。咁依家周圍咧都好多業主喺度裝修嘅，砰砰聲嘈到巴閉咁樣。所以相對嚟講，揀裝修或者揀清水樓咧，就睇翻個人嘅需求啦。咁呢套109方嘅單位，我哋基本上睇完啦。只要咧地上3層做咗4間房俾到大家啦，可以用嘅面積咧2000幾尺啦。呢度咧屬於我哋一個花園，呢度屬於車房。有需要嘅朋友咧買2棟樓咧就可以變獨棟噶啦。咁樣就係4周圍都係花園嚟嘅。我哋今日睇呢個小區咧，碧海銀湖啦，依家喺度發展嘅階段。喺我哋25年下半年嘅銷量咧，砰砰聲嘅。依家起樓嘅速度都唔夠賣啊！如果有追求碧海銀湖呢種自然環境嘅，又中意深海雷溫泉嘅，不妨了解下實景，佢個環境會更加俾到你有驚喜嘅。佢可以選擇大裝修，可以選擇清水樓嘅。細單位最平嘅話140萬得噶啦。如果係湖景單位嘅話，200萬出頭就 OK 啦。首期嘅話15%就可以完成噶啦。呢個別墅區規模比較大啊。後期咧喺呢個別墅區本身咧，佢有自己嘅商業街。咁當然依家嘅商業咧相對嚟講係差咗少少嘅。但係佢已經有咗酒店喺呢度啦，又有業主食堂，包括一啲士多啦。後期喺自己別墅區仲有影院啦、K 房啦、按摩揼骨啦，都有齊晒嘅。但係你要俾啲時間佢去發展啦。咁我哋呢個別墅區咧，屬於一個紅樹林濕地公園上蓋嘅一個現代別墅區嚟嘅。呢個紅樹林濕地公園咧，達到10萬畝一個規模咁大嘅。加上我哋呢個別墅區咧，緊挨我哋珠江口一個黃金海岸線旁邊嘅一個別墅區啦，所以我哋日後生活喺呢個位置，有自己嘅湖景碼頭，可以喺呢度釣魚、遊艇、劃皮艇，包括你後期出海都 OK 嘅。另外咧，我哋喺前面咧有碼頭嘅，直接可以出海都冇問題，非常之適合有追求又中意釣魚嘅朋友仔，又可以享受到溫泉嘅朋友仔啦。因為我哋日常喺香港，無論喺邊個地方做嘢都好啦，比較有壓力嘅情況下咧，嚟到呢度位置放鬆2日咧，對我哋身體健康各方面咧都特別有好處嘅。咁呢個別墅區依家如果需要商業嘅情況下咧，我哋依家過去崖口鎮中心嗰邊咧，大概係5到8分鐘就 OK 啦。嗰邊有海鮮市場啦。有飲酒茶啦、食宵夜啦、按摩揼骨、區房啦，全部安排好晒嘅。加上後期如果發展完成之後咧，所有嘅配套落成非常之 OK 嘅。本身呢個別墅區咧有自己嘅直通巴士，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。即係有啲朋友仔唔揸車嘅情況下咧，你就可以坐直通巴直接翻香港。有車嘅朋友仔喺呢度揸車去到口岸咧，大概50分鐘到1個鐘就 OK 啦。使費100零萬就可以享受別墅仔啦。如果需要大少少嘅積數咧，200零萬就可以立低一套啦。首期嘅話都係20-30萬就可以完成啦。呢個深海雷溫泉咧有幾十種元素，對我哋人體嘅身心健康咧比較 OK 嘅。加上呢個深海雷溫泉同我哋依家古兜溫泉用嗰個溫泉咧係一模一樣，同一條管使用嘅一個溫泉嚟嘅。咁其他我哋就唔廢話啦，因為我哋喺呢啲地方，包括中山、珠海咧，有大大細細個盤可以俾個大家參考嘅。有興趣嘅，方便攞啲資料睇睇。風吹日曬拍片咧都唔容易嘅，方便咧俾翻個like關注下我哋啦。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睇，多謝晒。